知道大家好中意聽一啲動作指導啊，或者一啲動作演員嘅古仔啊，或者一啲拍攝動作片嘅一啲辛酸史啦。咁所以咧好開心咧，就係得到香港動作特技演員工會協助咧，就係你揾到火星哥，就係蔣榮發先啦。火星哥係多謝你，歡迎你啊，係啦。哇！我都睇翻一啲粵語片咧，你其實真係童星開始咧，即係已經係即係做到而家啦。即係我諗都好多年嘅時間啦。咁其實你初其實點解會接觸到即係去跟阿唐師傅去學功夫啊？好細個嗰陣時咧就好百厭嘅，就唔中意坐定定嘅，好中意咧出街，一去街咧就玩到天花地闊，唔翻屋企嘅。咁啊嗰陣時媽媽湊我嗰陣時咧就好辛苦，即係叫我去讀書，我又成日都逃學，咁啊變咗係冇心機去翻學嗰啲，即係中意成日行街啊，咁啊周圍捐嚟捐去，周圍行嘅。咁我阿媽都冇辦法啦，咁啊有咩辦法可以即係治到你有間嘢可以綁住我個仔咧咁樣？一嚟香港，我係差唔多8歲幾嚟香港，咁嚟咗香港就已經喺住喺北角喺嗰邊讀書嘅啦，已經翻學，咁啊翻咗2個禮拜，我就走佬啊，已經係逃學唔翻啦。咁就話唔得喎咁樣，我揾到條頸嶺有啲技術學校咧，咁啊就送咗去條頸嶺。咁啊條頸嶺咧就讀書咧，佢就話你1年先翻屋企一次㗎，你過年先翻嚟啦。咁啊過年1年翻一次，咁我已經讀咗小學2年級，讀咗3次學。咁啊逃咗學之後又唔翻去讀書啦。跟住我阿媽咁點辦咧？咁啊話有間學校真係逃唔到學嘅，咩學校？有啲京劇學校啊。咁啊話我老媽子話好啊，試下介紹下啦。咁啊一揾到嗰個粉師傅，粉哥花師傅。咁啊粉師傅話我星期6嚟接你個仔去我學校學嘢啦，係嘛？咁啊星期6粉師傅嚟咗我屋企啦。我唔喺屋企，我走咗路，我出咗去玩。因為我星期5出咗去玩咧，我就冇翻到屋企瞓覺。我嗰陣時住北角嘅，我就好中意去灣仔嗰啲地方咧，行嚟行去銅鑼灣啊嗰度，即係嗰啲大院嗰度啊。咁啊，同嗰啲僆仔啊嗰啲唔識嘅，但係都同佢哋玩咧，自己又細啊嘛。嗰陣時都係8、9歲到啦。咁啊唔翻去，咁啊瞓邊度咧？咁啊瞓到嗰陣時啲灣仔咪有海皮嘅，好多啲貨車泊咗喺度嘅。我就喺啲貨車嗰度一攣上去就瞓喺嗰度，咁都唔翻屋企。即係叫我阿媽報警啊，揾警察嚟揾我。揾到我啦，咁啊已經係2日後嘅事啦。咁啊翻咗屋企，咁啊翻咗屋企，家姐咧，家姐去咗學戲啦。我話點解嘅？喂，你唔喺度啊，揾家姐去啦。因為粉師傅嚟接我，咁啊接我唔到，咁啊我阿媽就推咗我家姐去。咁我家姐就去咗粉師傅嗰度，跟住佢話：咦，仲有間學校喎？咁啊邊度揾咗唐迪嗰度啊？咁啊介紹咁咪去咗唐迪嗰度，一去就去咗7年幾，即係學即係畢業七年。咁啊喺呢7年入邊咧，都逃咗學2次。不過呢2次咧就好慘嘅，因為你逃咗學，你點都要翻屋企噶嘛。一翻去又講俾師傅聽，師傅又嚟接我，咁就翻到去咧又話。嗰陣時好興嘅，藤條炆豬肉真係打嘅。咁啊打咗1次，都唔知死。跟住又過咗一兩年，又走佬1次，翻去又打多1次。後尾即係大個咗啦，又學咗嘢啦，咁啊，都係冇走啦。咁咪一路學。咁啊到依家。即係定性啲。威哥會館嘅 YouTube 咧，即將嚟到第9年啦，好多謝大家咧咁多年嚟嘅支持同埋鼓勵，更加要感激咁多位咧曾經嚟過威哥會館接受訪問嘅嘉賓啦。不過大家咧最緊要咧就係撳一撳個鐘仔去留意威哥會館每一條嘅新片啦，同埋多啲留言、訂閱、share 同埋 like 我哋嘅影片，大家更加可以課金俾威哥支持下我哋呢個小小嘅頻道。我哋影有同心，邁步齊向前，耶！咁點解其實冇繼續去即係粉師傅嗰度咧？即係就應該係轉咗去唐師傅嗰邊咯。其實因為佢接咗我家姐啊嘛，咁我阿媽又唔好意思話，我仔嚟嘅，咁啊你收多個啦咁樣。咁啊佢話有第2個學校，咁啊跟住啊好快嘅，即係咁樣都係3、4日嘅事，咁啊嘣咁咧就搞掂咗咯。咁啊就去咗唐迪嗰度啦。
我哋學校叫東方影劇學校。哦，係啦，都係啦，四大名校即係四大名校嗰陣時，四大名校就有伊之源啦，即係袁家班咧，就有粉菊花嗰度咧，好多學生啊，粉菊花嗰度都好多。你就算依家嗰個羅家英都係嘅，都係粉師傅嘅徒弟嚟嘅。咁啊變咗好多啊，以前汪阿姐都好似學過嘅。都學過。好多明星啊，好似芳芳姐啊嗰啲咧，都喺粉師傅嗰度。因為點解咧？佢係一個女師傅，變咗咧好多嗰啲女藝員咧都會去嗰度學下嘢嘅。即係粵語片嗰啲，我聽過阿 D 哥講就好似阿陳浩球啊嗰啲啫，阿球姐嗰啲又跟住。佢哋都有嘅。咁啊，仲有一班就係我哋啦，東方學校啦。咁啊，跟住有一班就係馬陀子啦。係啦，馬師傅。伊志源嗰班大家都識啦，成龍啦、洪金寶、元彪啦、元華啦、秋姐啦嚇。咁啊好多。咁啊粉菊花嗰啲咧就有嗰啲正英哥啦、董偉啦、走咗嘅韋天賜啦。尊龍啦，好多嘅，啱又最近小海哥係啦，係啦，即係大家都有一班出名嘅都有。你咁樣？咁我哋嗰班咧就有陳小忠啦，我哋有個大師兄叫做徐忠信啦，佢又走咗啦，係嘛？咁啊我啦，咁啊有幾個楊世坤唔知即係個花名叫細仔啦，咁啊都係我哋呢行嘅。咁我有個大師兄咧就係做配音嘅。叫賈鳳。雖然我已經過咗更年期，但係唔知點解我嘅精力仲好鬼旺盛。呢個世界上最偉大嘅就係愛。人有錯手，天走天走。嗰陣時打仗嗰陣啊，我哋乜都冇得食啊。除咗男仔咧，我哋女仔好少出咗嚟，好少做。喺學校咧都有師傅叫佢哋去邵氏啊，嗰陣時睇嗰啲女明星啊，翻嚟翻去跳嚟跳去都有嘅。但係咧，佢哋咧一畢業咗之後，一離開學校咧，就好少接觸呢行。反而咧，伊志源嗰啲女徒弟咧就好多嘅。你睇嗰啲黃晶嗰啲武打片啊嗰啲，全部都係差唔多10個有8個都係咩袁谷、袁雄都係嗰一紮。所以反而我哋學校嗰啲係少啲。咁啊馬陀子嗰度咧就係中法啦、陳慧藝啦，比較少啲。佢哋嗰度嗰啲人有一個叫做劉志勇咧，我都走咗啦，因為好後生都走咗。即係我哋呢行都其實幾難捱嘅。我哋呢行咧即係舞台咧有少少似雜技，但係咧雜技嗰啲咧仲辛苦，因為嗰陣時我哋都聽到即係耍雜技嗰啲咧練嗰啲功咧練到好辛苦嘅，佢哋啲體能啊、啲壽命嘅都仲低過我哋呢啲嘅。所以變咗我哋即係可以捱到咁長時間，算係好勁嘅。我真哥咁，其實你哋咧細個係咪都同即係好似七小福佢哋一樣，都係有時真係去荔園啊，或者係去呢個利舞台嗰啲表演，其實都係差唔多。利舞台就少啲，大會堂就有嘅。咁啊，我哋4間學校咧就好似好過癮嘅，每年咧都有，即係好似你有週年紀念啦，咁啊每年咧都你哋做一出戲。咁啊，我哋三間學校都去捧場，即係我哋做，佢哋又捧場，變咗咧一年咧都可以睇4次，即係喺大會堂表演嘅。咁啊，每一次都係表演一場啦，咁樣。咁啊喺荔園嗰啲咧有2班就有嘅。咁啊，以前第一班咧就係伊志源啦，佢哋喺荔園先唱嗰啲京劇啦，舞台咧翻打啦，但係佢哋唱咗。即係客入滿啦，咁啊又換咗第2班，就變咗粉菊花啦。咁啊粉菊花唱完咗之後咧，都差唔多荔園都開始閂門啦。嗰陣時荔園都幾好玩嘅。係啦，不過你咧就真係好細個已經咧就跟你師傅就係咪做童星入去即係電影界？其實你有冇話入咗去幾耐已經叫你出嚟拍電影？定係同阿洪金寶佢大哥佢哋差唔多咧？即係入電影界我諗係咪細個？其實一樣嘅我哋，因為咧都差唔多係嗰個年期，4班學校啲學生仔咧都同時期喺度學嘢。咁啊嗰陣時拍嗰啲粵語殘片嗰啲咧叫做咩六指琴魔啊嗰啲乜嘢戲啊金鼎遊龍啊，係咯，我都有做嘅，陳寶珠做啊嘛。咁啊變咗咧，佢哋要揾童星啊，咁啊佢就去
幾間學校揀嘅，咁啊佢睇啱邊個，咁就揾邊個咯。咁啊變咗我哋由嗰陣時就開始已經開始做。不過李師傅就唔同，我覺得你阿唐迪師傅咧就好似比起阿于占元師傅或者粉菊花師傅，就拍得仲多，佢都有差唔多好多先學港聯嘅戲啊，都有佢份咁樣。因為我哋學校咧叫影劇，咁于師傅咧叫戲劇，即係舞台劇嘅，同粉菊花同埋嗰個馬陀寺一樣嘅，馬師傅嗰邊一樣，佢哋都係戲劇學校。我哋咧就叫影劇，即係我哋有埋電影，因為咧我師傅係拍電影，我師母都係拍電影，我師母係女主角嗰陣時，即係嗰啲粵語殘片嗰陣時佢都拍過嘅，咁啊變咗咧佢哋就叫做影劇學校，變咗就多啲戲拍咯。童星咧，我哋最多拍嗰部咧就係《大醉俠》。係係。因為《大醉俠》有一班僆仔。係同阿莫華唱歌。吱吱喳喳嗰度同莫華歌。咁啊，嗰度咧反而拍得最多啦。因為同埋仲有嗰陣時，因為片場咧就係得邵氏比較大，咁啊嗰個國泰細啲嘅，即係未有嘉禾嗰陣時，咁啊變咗嗰啲戲咧就多數喺邵氏拍嘅。我哋又拍《二陽天》啊，《西遊記》啊，都係扮嗰啲龜仔啊、馬騮仔嗰啲，全部都有。袁家班佢哋咧好，黃飛鴻最多啦，成班細嘅都，我哋都有拍嘅。即係有時佢唔夠，佢哋嗰陣時拍戲好中意啲細路仔啊，因為耍獅啊、打啲細路仔喺側邊睇咧，哇好過癮啊！即係幫佢哋做興嘅。咁啊，佢哋未必有咁多噶嘛，咁啊要50-60個，未必俾到你咁多，所以每間學校都揾啲學生去幫佢手啦。因為我發覺你嗰陣時好多時間即係拍電影啦。咁其實你師傅嗰陣時其實點樣分配咧？即係拍電影同埋教你哋嘅，其實點樣？冇啊，去到學校咁啊，第一時間就要練功啦。咁啊就要嗌喉嚨啦。即係以前咧嗰陣時啲咪冇咁先進㗎嘛，講啲嘢就咁可以收到。以前真係要嗌出嚟㗎嘛，同埋你舞台劇冇乜嗰啲喇叭嗰啲㗎嘛。即係嗰陣時，咁啊變咗我哋要朝頭早5點鐘上衫嗌1個鐘頭，嗌到差佬過嚟啦！你哋喺度做咩啊？我哋喺度練歌，唔得，人哋喺度瞓覺啊！早晨瞓覺。嗰陣時獅子山隧道都未開嘅，我哋已經上咗嗰個山頂。咁啊喺嗰度，因為嗰度啱五台山頂，下邊好多豪宅㗎嘛。我哋喺九龍塘嗰陣時，哇10幾20個先。有咩上去嗌咗個鐘頭翻去，咁啊食早餐啦，食完早餐開始練功啦。咁啊我哋練功咧就先係拿頂啦，跟住拱橋啊，跟住就去開始翻啦。一路即係逐樣咁練啦。咁啊練到9點幾，咁就開始練腿啊、水功啊嗰啲啊、抹腿啊嗰啲嘢。咁啊到咗11點幾。咁啊開始就休息食飯，食完飯開始係練把子，即係嗰啲刀槍劍戟啊嗰啲。咁啊練嗰啲，練咗之後咧，差唔多3點幾啦，開始排戲。即係每個學校，即係我哋都要排邊部戲要表演噶嘛。咁啊開始排戲，排戲咪逐個去排咯。咁啊去到7點幾食晚飯，食完晚飯8點就有嗰啲師傅過嚟教我哋唱曲啊。就係拉嗰啲二胡啊，咁啊唱曲，咁啊唱2個零3個鐘頭咧，就有個師傅，即係老師啦，就教我哋讀書啦，因為我哋細啊嘛，又唔識字噶嘛，咁啊教我哋即係點樣去學啦，即係成日過程就咁咯。咁其實會唔會真係即係恨拍電影咧？即係會唔會話拍電影就唔使練功啊？定係點樣？梗係啦，梗係舒服啦！拍電影，因為去到嗰度日日得玩，日日得食咁啊，哇都舒服得1日半日啫，另外嘢都係拍戲噶嘛嗰陣時。就算係拍戲，我哋都係拍1日啊2日咁樣就停一停㗎啦。即係冇話依家一拍就要拍1個月啊咁樣，冇嘅。即係幾日戲幾日課仔咁啊就要翻去練嘅。係啊，因為阿唐師傅都拍好多即係先學港聯嗰啲戲啦，頭先都講。咁佢拍緊戲嗰陣時會唔會話揾即係其實都其他師傅教你哋嘅嘛？我哋嗰陣時教我哋啲師傅咧就唔係我哋唐迪師傅教。
我哋堂弟師傅我哋叫校長，因為嗰個學校佢係校長，佢就請晒嗰啲好似我哋依家咁，香港有個武協工會，咁啊好多武師啊好多士登喺度噶嘛。咁啊，如果我哋要教訓練班咧，由我哋去教咯。咁啊，我哋係龍虎武師出身噶嘛，咁啊變咗我哋可以教佢哋嗰啲武功啊、筋斗啊、打啲刀槍劍戟嗰啲。咁啊嗰陣時咧，我哋嘅校長又係請嗰班龍虎武師，好似周小來啊、袁小田啦、郭鴻斌啦，好多係女師傅啊，好多師傅。全部每個師傅教咗我哋練領，咁就因為都好辛苦嘅，因為佢哋要用力兜我哋啲筋斗啊，即係我哋打個空翻，跟住切高又要扶低，翻個吸翻又要鬥腰咁，變咗佢哋都好攰嘅，所以佢哋教得練領咁啊，又揾嚟個師傅嚟教，咁啊佢哋自己會嘅，我唔教啦，揾第二個師傅教啦，咁啊一路咁啊幾年就換咗幾個師傅咯。咁啊，其實咧，嗰啲師傅咧就同我哋四班學校咧同一個師傅。我哋教完我哋咧就去嗰度教，去咗嗰度教又去到嗰度教，即係總之4個學校佢哋都行勻晒嘅。因為如果講咧，我哋4班學校咧個個都係師兄弟嚟嘅，因為師傅同一個師傅嘛，變咗都係嗰個，即係我哋見到都係師兄弟啦，係咪先？係咁啊！你細個有冇話同即係阿正英哥啊，即係佢哋幾間學校啲人一齊玩啊咁定點啊？有冇真係都熟？有嘅，多數咧就係我哋畢咗業先至有出嚟大家聚會，因為嗰陣時要工作啦嘛。咁啊喺學校咧就好少嘅，除咗週年紀念去睇佢哋表演啊，佢哋睇我哋表演啊，就好少碰到面嘅。又變咗，除非你話好似拍啲戲啊，要大場面啊，多啲人嘅就會撞到。但係我哋咧最撞得多嘅時間咧，就係潮州戲。嗰陣時好興潮州戲嘅，一興潮州戲嗰度係請嗰班，呢邊係請嗰班，4個台咧，有時啲潮州戲啊4個台對住噶，大家鬥翻筋斗噶，咁變咗周圍要請啦。咁大家去到嗰度又嗰班係邊個，嗰班係邊個，咁啊要鬥翻筋斗。咁嗰陣時啊，大家會見到面啦。會傾偈啦。之後你真係開始大咧，就真係就多數去台灣拍㗎嘛，真係好多戲就都未必嘅，香港比較多啲。咁啊，你話去第二度拍咧，就係睇邊個導演，睇邊個老細。咪有啲老細咧就好中意出去拍嘅，有啲好中意喺香港拍嘅。咁啊，我哋啱啱撞啱啲老細係中意出埠嘅，咁啊變咗成日都會出去拍咯。咁啊，我埋班嗰陣時咧，都我69年咧，69年我都嗰陣時第一次去泰國拍戲，咁啊我係做武師嘅，咁啊去咗嗰度做武師，嗰陣時好多戲好中意去泰國拍，因為平啊，咁啊變咗咧就去咗拍一部，跟住差唔多。70年又拍咗一部，去泰國已經拍咗2部嗰陣時，嗰陣時已經做演員啦。我初去做武師咧，就幫個副指導啊，佢話叫我去幫佢手。去到嗰度，咁啊嗰個導演咧叫做楊義木啊，即係走咗啦，而家好耐都60年啦。即係如果講即係70年，70年，差唔多60幾年，60年啦。我係做武師嘅，咁啊有場戲咧，就揾個泰國嗰個拳王，咁啊嗰啲拳王咧好後生嘅，都係18、19歲到嘅咋，就好年輕嘅。咁啊佢係做第2男主角，咁啊又話試下嗰啲拳啦，咁啊因為要拍戲啊嘛，因為佢未拍過戲啊嘛。咁啊話嗰個指導叫話，火星過嚟，你試下同佢一度一招俾嗰個拳王睇下，睇佢啲反應點樣啊？咁佢就話好啦，你打我一錘，我咪打我一錘咯。咁佢就一擋，咁就嘣一錘，即係我哋咁樣做嘅反應啦，係咪？咁問佢得唔得？佢話 OK 咁樣。咁啊佢話你試下啦咁樣。咁啊叫個拳王試啦。咁啊我做下巴啦。咁樣我就一錘打過去啦。一錘之後我已經呢度黑咗啦，黑砰！哇一錘，因為佢哋
流力係冇流力，唔係同埋唔識流力，咩變咗佢哋即係佢真係咁樣一錘又好快嘅，砰咁。我哋係咁擋砰咁樣哇，喂砰一咁哇，即刻大眼圈。啊個導演一個唔掂，嗰部戲咧本來係關山男主角，咁啊嗰個拳王咧第二男主角，咁啊見到佢咁樣打，咁啊如果同嗰啲演員打咪會打傷人咯，因為佢真係即係拳王嚟㗎嘛。咁你話開會話，唔得啦唔得，即係要揾個第二個啦。我揾咗個雷公係咪嚟嘅？雷公，鄭雷公，我揾咗佢做第二男主角。咁佢都有個角色㗎嘛，佢係演員嚟㗎嘛。咁佢個角色點啊？話你做啦咁樣，叫我做，我冇所謂啦，人都喺度，我幫佢做咯。咁啊嗰日第一部咯。咁嗰陣時咧，我唔係叫火星嘅，嗰陣時咧個名咧叫做肥仔。我個靚仔好肥嘅，叫肥仔。咁啊又叫我四肢發達，頭腦簡單，即係科學怪人。楚原導演最中意嘅，因為我簡單啊，因為我拍佢好多戲咧，佢叫我做乜我都做乜，乜都做嘅，即係唔會話唔得嘅。嗰陣時都係咁啊去到嗰度，你做演員喎，要起個名喎，我係咩名啫？我都叫蔣榮發啦，蔣榮發唔得啊，太過普通啊！我有咩名起啊？你火星怪人啊嘛，不如叫火星啊嘛，是但啦咁樣。總之嗰陣時叫成龍好啊，我改咗個藝名叫火星啦。咁啊嗰陣時是但啦，冇所謂啦，咪起咗咪一路用到依家咯。呢套就係咪唐人客啊？真係唐人客啦，關山男主角，典妮女主角，點嚟啊？即係典樓嘅搞啫，因為嗰部幾耐啊，真係好耐。關山先生咧又會拍動作片啲嘢，佢唔係動作片，佢文藝片係唔使佢打㗎嘛，打就係要本來俾個拳王打㗎嘛，後尾個拳王唔得，話俾個雷公打咯。咁啊變咗我做雷公個位啊嘛，變咗咁樣就轉咗啦。因為跟住我同嗰個拳王講，叫佢嚇住下算啦。冇啊！如果唔係咧，真係好容易打傷人嘅，即係好似通地渣咁棒嘅，蹦一錘，話啲武師邊度頂得順嘅，係咪先？咁嗰陣時定英哥啊，即係佢哋係啦，嗰陣時阿 B 哥佢哋就係你哋成日見到佢哋係咪真係？係我哋佢哋嗰班。因為嗰陣時大家同步啊，即係大家都係咁大個，所以變咗大家都出嚟啦，出嚟學校畢業咗，學咗呢行，梗係做翻呢行㗎嘛。咁啊個個都一窩蜂就去咗電影界。跟住嗰陣時咧，70幾年嗰陣時咧，嗰啲電影界咧差唔多成60、70個武行，個個識翻、識打、識跳，真係冇得頂。但係依家就冇咁犀利。依家好難啦。依家就算你睇《九龍城寨》都好啦，都係舊人打㗎嘛，係咪先？嗰一紮演員都學幾多？你新嘅演員都學到，training都好辛苦㗎嘛，係咪先？因為打嗰啲動作咧比較困難啲嘅，所以我都有時同嗰啲演員講，就算你係做戲嘅，但係你始終都要拍動作㗎嘛，實有一部拍到㗎嘛。你到嗰陣時練咧就好辛苦㗎啦。咁你下下揾替身咧就好肉酸嘅。咁啊你自己本身你打得嘅，你自己打完人擲個架幾好睇啊！如果你唔係嘅，你一喐就替身。替身一打完一停，吸翻你大頭，觀眾都唔高興啦。所以咪你話成龍嗰啲啊、洪金寶嗰啲咁多人睇，就係佢哋真係自己打完咗之後，跟住擲個架，哇係佢嚟嘅喎，係咪先？咁啊好多真係嘅，你就算好多明星都係嘅，你一揾咗替身咧，就變咗係爭好遠嘅。替身只可以做咩咧？幫你搭，幫你突然間扯高啊！即係你做唔到嗰啲危險動作，因為嗰啲危險動作咧唔俾得主角做嘅，因為主角一做完咧，一受咗傷咧，一成部戲停晒㗎，啱唔啱先？大家例示，如果有啲再重傷啲嘅，成部戲停拍，咁我哋仲慘，因為變咗我哋做 stunt 嗰啲就要替佢咯。我哋傷冇事嘛，我哋幕後冇事，慢慢醫咯。但係演員唔得嘛，所以我哋嗰陣時成紮龍虎武師都係抱住呢個心態。唔緊要去做咯，係咪先？咁啊，始終都有機會做到上到位嘅，上到位你自己咪又可以做翻咯。
片場咧，我叫彈床王嘅，即係30幾尺啊，一中個標啊咁啊爆落嚟咧就係程小東自己第一個創嘅，綁個腰帶，咁啊攝幾包血包喺度，唔係擠我哋喎，係擠落袋啦。我見到你都有幫手龍爭虎鬥啦，成日都咁樣，咧我搣唔入㗎，唔啱咧我唔知喎，你嚟試下啦咁啊，一試就賴嘢啦。